再嚟啦，我哋咧再去講解啦。另外一個咧都係好常見，我哋會用大家通常都可能有去旅行啦，或者出 trip 啦，咁有一個 jet lag 嘅狀況係啦，我哋會有一個係啦 jet lag。咁呢個時候啦，死啦咁點咧？即係我嗰日如果你工作就仲慘啦，係咪先？一個對嘅時間，你可能瞓唔到覺，咁你就第二日冇精神啦，個人會好攰好辛苦。咁呢個時候咧，其中有一個花精亦都會幫到我哋嘅，佢叫做咧線球草，係啦 Sagrantis。咁呢一個花精咧，其實除咗 jet lag 幫到我哋嘅時候咧，其實點解佢會幫到 jet lag 咧？其實好得意嘅。當我哋係一個唔平衡嘅狀況啦，或者你個人好暈啊、好飄嘅感覺嘅時候咧，我哋會就用到線球草啦。咁佢幫到我哋咧，去拉翻一個穩定心神嘅狀況，令到我哋去翻一個 stable。平衡我哋心嘅狀況係啦，咁而講緊除咗 jet lag 咧，其實好得意嘅，我哋用花精咧，唔係就係單一去用緊嗰個狀況嘅時候嘅。咁如果啦，你講緊啦，有個人佢嗰一派咧，佢成個人都好似神不守舍啊，心神恍惚嘅時候咧，線球草我哋都可以用到佢，係啦，即係佢個人好飄啊，唔實在啊，或者周圍諗到依樣，咦唔係喎，又想轉另外一樣啦。呢個狀況我哋可以 apply 到落去啦。咁同時間咧，暈車浪啊，我哋暈車浪、暈船浪咧，呢個都係好好嘅。同埋呢個都好搞笑嘅。有一個嘅時候咧，我哋宿醉嘅時候 hangover 嘅時候咧，我哋亦都可以用佢嘅。所以你諗下，其實你暈啊嘛，佢幫你去拉翻落嚟，去平衡翻、定翻你落嚟啦。咁所以呢個我哋可以用到嘅線球草啦。咁而講緊咧專注力集中唔夠集中嘅時候啦，或者耳水不平衡嘅一啲嘅狀況啦，我哋都可以用到線球草嘅。呢啲就比較真係實在啲一啲 physical 嘅問題，我哋會去用到啦，係啦。而講緊仲有啦，我自己有 observe 到嘅好得意，呢個係天秤座嘅人，係啦，天秤座嘅朋友仔啦，係咪有時咧兩者之間好難去做決定咧？係咪？咁呢個咧線球草就可以幫到你啦。佢好得意就係你已經覺得好習以為常啦，係啊，我慣咗都係我決定唔到嘢。但係講緊咧，你食完佢之後咧，其實佢會幫助你咧，會喺一啲事物裏邊，其實你可以幫你去可以有翻個決定性啲嘅，有個唔好再咁優柔寡斷，係啦。咁佢令到你可以亦都唔好咁猶豫不決，係啦。佢會令到你可以好實在去 confirm 到，我想做呢個決定啦。咁呢個就係個線球草啦。咁所以其實你諗下一個花精裏邊咧，其實有好多唔同嘅用法啊。咁所以喺個過程咧，就真係啦，要做個 consultation 嘅時候啦，咁我會知道你嘅咩狀況，而究竟擺啲咩花精落去咯。今日呢個就係線球草。